大家好，我係菲力，歡迎嚟到天搶嘅 channel。咁冇睇錯啊，係我啊菲力啊。咁點解會喺天搶咧？咁當然大家見到啦，標題同埋手上呢隻咧就係富士最新嘅 GFX 100RF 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咧就去睇下呢部機咧一啲新嘅功能，咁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咁開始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天搶嘅 channel 同埋我自己 channel， 大家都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、share 同埋下面留言啦。記得支持下啦。咁其實今次咧就會咧有啲特別嘅，因為咧喺功能上面咧就會喺天搶嘅 channel 上面可以大家睇到啦。咁另外咧我個 channel 咧就會有多少少體驗嘅分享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對於呢部機嘅 spec 咧可以繼續喺度睇埋，然後咧再去我嘅 channel 咧睇埋個體驗上面嘅少少分享，同埋我都揾咗個神秘嘉賓咧去講呢隻機嘅。咁我哋大家咧都可以咧兩邊都睇晒嘅喎，咁同埋兩邊咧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啊。咁我哋咧就繼續咧去睇翻呢部機啦。咁今次試呢部隻工程機嚟嘅，咁實際可能會有分別啦。咁實際咧就睇翻官方最後公佈而定嘅。咁今次 GFX 100RF 同上一隻咧 100S2 一樣啦，都係用上一粒咧1億200萬像素嘅4433嘅 CMOS 嘅。咁因為咧佢係唔可以換鏡頭嘅，咁所以咧佢就跟咗一支 GF35mm f4。咁鏡身咧就有一個光圈環啦，俾你校咧唔同嘅光圈數啦，亦都係咧鏡身咧都係有個對焦環嘅。咁呢部機我覺得最大賣點咧都係輕便啦。咁上一隻 GFX 100S2 已經係 GFX 入邊最輕嘅機器啦。咁今次呢部更加輕啊！咁去到咧即係冇裝電池同埋冇裝卡咧，就去到656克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就唔係官方數據啦，一切以官方數據為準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裝咗卡同埋裝咗電之後咧，就係大約740 gram 嘅。咁所以咧，連埋鏡、連埋 body 咧，係已經係有呢個重量嘅話咧，咁啊真係嘅都幾輕便啊！咁所有咧即係用富士嘅用家都係好中意佢嘅菲林模擬啦。咁當然咧有齊翻晒咧菲林模擬嘅顏色啦，咁可以按自己需要調校嘅。咁另外特別咧就係咧佢係第一隻GFX 嘅系列咧用上 Lift Shutter 嘅。咁鏡間快門咁最快咧可以去到4/1啦。咁電子快門咧最快可以去到1/6000嘅。咁而高速連拍咧去到係每秒6張啦。另外亦都係內置 ND 啊，俾大家有需要嘅時候拍片影相都可以開 ND 嚟用嘅。其實外觀方面咧都幾似 X100 嘅系列嘅，咁只不過咧就係冇咗 OVF 啦。咁而蒙皮方面咧，我覺得都係有啲似咧X-Pro 3嘅感覺嘅。咁今次咧雖然就係一啲35mm 嘅定焦啊，咁但係今次咧有個大賣點嘅，就係有個撥桿掣，就可以令到呢啲定焦咧變為變焦啊！咁點解咁得意咧？定焦會變呢個變焦咧？咁就係當你咧使用呢個撥桿嘅時候，原本係一個35mm 嘅焦距啦，透過呢個撥桿啦可以變成45啦、63同埋80嘅。咁本身喺 X100 入邊咧個撥桿掣咧就係轉 EVF 同埋 OVF 噶嘛，咁今次咧就係會變成一啲功能掣啦，咁大家咧亦都可以利用呢個掣咧校唔同嘅功能入去嘅，咁佢預設咧就係一個咧可以俾你校咧喺當你做一個 crop zoom 嘅時候咧，咁個顯示咧究竟係要 crop 咗出嚟啊，定係要有白線框啊，定係灰咗嘅框，咁亦都可以喺度顯示出嚟嘅。咁呢度可以俾大家一個概念啦，究竟咧35mm、45mm、63mm 同埋80mm 出嚟咧嗰個嘅效果大約係點樣啦？咁啊方便翻大家咧做一個構圖嘅時候咧就更加方便啦。因為都幾方便嘅，因為就算 zoom 到去80mm 嘅話咧，都仲有2000萬像咁樣，亦都係咧方便翻咧大家出去影相咧就係一支鏡搞掂晒。
咁今次機身咧就加咗個轉盤啦，即係除咗咧佢原本嘅4:3之外咧，就可以轉到例如係5:4啦、7:6啦、1:1、3:4、17:6、65:24、16:9、3:2嘅，咁啊可以俾大家即刻轉換到唔同嘅島啦。咁另外咧都係富士嘅傳統噶啦，變咗咁咧，亦都係 SATA 掣咧可以裝唔同嘅配件啦。咁同 X100一樣咧，都係呢個快門轉盤同 ISO 轉盤咧係同一個嚟嘅。咁啊操作咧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另外咧亦都會有翻咧即係3.5mm 嘅microphone 啦、headphone 啦，咁同埋咧有一個 USB-C 嘅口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個 micro 嘅 HDMI 嘅。咁而格式方面咧，都係延續 GFX 嘅高格式系列啦，咁亦都係 JPEG、HEIF 同埋 RAW 咧都係支援，咁亦都支援到16bit 嘅 RAW 嘅。咁而 GFX 100RF 咧個反 mon 咧就係一個上下反 mon 嚟嘅。而記憶卡方面咧就係支援2張嘅 UHS-2 嘅 SD 卡啦。咁無論咧影相定係拍片咧，都可以用雙卡錄製嘅。咁電池方面咧，同 GFX 100S2 一樣啦，都要用上一粒咧 W235嘅電池啦，亦都支援咧 USB 嘅充電嘅。咁我亦都試過啦，即係用翻呢啲 USB 線插落去咧，咁大約咧就係用10火到啦，10零火到咧就已經可以充到呢部相機噶啦。咁除咗支援充電之外咧，讀卡器啦、USB webcam 啦、USB tether 啦，亦都係支援嘅。咁 GFX 100RF 就支援咧由40 ISO 啦去到10萬 ISO 嘅。咁原生咧就係由80啦去到12800啦。咁25600啦去到10萬 ISO 咧都係擴展 ISO 嚟嘅。咁啊大家如果有需要咧就可以咧參考下睇下咧自己啱唔啱用啦。咁 video 方面咧，除咗支援雙卡錄製之外咧，亦都支援好多格式嘅。咁例如 H64 嘅 OI 啦、Long God 啦，咁 H65 嘅 OI 啦、420啦，咁啊 H65 嘅 Long God 420啦、H65 OI 嘅422啦。咁如果咧megabit per second 嘅話咧，可以由50去到720個 megabit per second 嘅。咁如果大家想錄製 ProRes 嘅話咧，即係 HQ 同埋 ProRes 咧，咁啊需要外接嘅 SSD 咧，咁就可以錄製到 ProRes，或者咧你係輸出 HDMI 啦，去到呢一啲第三方嘅裝置咧，就可以錄製咧外接嘅ProRes 噶啦。咁呢部機本身最後輕便咧就冇機身防震啦。咁如果大家拍片嘅時候想個防震咧，就需要打翻開個 DIS 咧，咁拍片嘅時候就有防震啦。咁而咧 GFX 100RF 亦都支援咧普通嘅顏色錄製啦，咁亦都 F-Log 啦或者 F-Log 2都支援㗎。咁另外頭先提到咧就係 SSD 可以錄製咧外接嘅一個Apple ProRes 嘅 HQ 4K 30P 啦，咁有需要咧可以插翻 SSD。咁而特別今次咧就係復古嘅外形咧，咁啊富士咧就出咗一條咧原裝嘅復古相機帶，咁就係跟機送嘅，係啦冇錯係送嘅，咁大家亦都買機嘅時候就可以有呢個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有個配件仔係乜鬼嘢嚟嘅咧？咁就係可以咧將嗰個前面個外圈擰出嚟之後咧，咁加咗呢個配件嘅話咧，就可以變成一個 49mm 嘅 filter 位啦。咁大家可以咧用翻一個咧佢原裝嘅 49mm filter 都得嘅。咁呢個 49mm 嘅 filter 咧就係跟機嚟嘅，咁亦都係唔使額外買啦。咁呢個 protector 咧就可以咧就咁咧裝完呢個配件就係擰翻上去咧就得㗎啦。咁就變咗咧，大家有一個免費嘅 filter 用。咁另外仲有啲咩用處咧？咁就係可以嚟到呢個 adapter 咧，就轉到一個咧遮光罩上去嘅。咁啊原裝亦都係跟埋呢個方形嘅遮光罩啦。咁所以大家咧喺佢買機嘅時候已經係有晒，無論係相機帶啦，無論係 filter 啦，同埋遮光罩啦，已經係原裝跟埋噶啦。
咁希望大家咧中意今日呢個形式嘅一個講解啦，令到大家知多啲咧，即係呢部 GFX 100RF 嘅多啲功能嘅。咁啊記得就係咧兩邊我嘅 channel 同埋天祥 channel 咧都要 like share subscribe 嘅。咁記得我哋咧就要咧就過嚟睇下呢部機啦，問下呢部機啦。咁啊大家有興趣記得過嚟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加多新嘅嘢同大家試下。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。咁記得啦，就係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拜拜。